Sir 喺樂繽紛度嘅 Eddie Sir，咁佢係一個跑步專家啦。咁佢姓張嘅，咁佢好勁㗎。睇下先嚇，跑咗6大馬拉松啦。咁佢有一個非牟利機構啦，社企啦，應該係香港就叫社企啦。咁就係有唔同嘅年齡層，就教跑步啊，同埋佢又會有其他活動啦。咁即係由細路仔到年長嘅人士，佢都會有唔同嘅活動，長者嘅活動啦，咁樣去帶動嘅。因為最近其實個氣氛香港都麻麻地啦。咁既然其實如果你睇 YouTube 睇電視，有好多嘢令到你即係其實都唔係咁開心嘅時候，有時不如出去行一行，唞一唞，睇一睇，咁樣去令到自己舒展身心啦。因為上一個禮拜我都有已經做咗一個 post 啦，就係 YouTube 度有一個post 咗一個 YouTube 出嚟咧，就係介紹咗你一位學員啦，你訪問咗佢啦，即係佢都係身體有啲不適啊，情緒有啲咁多問題嘅時候，跑完步之後真係改變咗個人生啦。咁我哋又唔好講咁誇張啦，唔係即係因為一講就帶動到話，哇！即係咪真係要好認真諗住去跑馬拉松啊？然之後先，其實唔係嘅，其實都係。即係新鮮空氣啊，曬下太陽啊，都會令到個身體好啲嘛。咁所以就邀請咗 Eddie Sir 出嚟，就講下我哋依家即係啲須知啊，最基本點樣啊，咩年紀啊，咩天氣啊，因為唔係個個都會即係講出嚟跑步好易啊，就咁喐，但係其實會跑傷啊，咩天氣適宜啊，啲咩衫啊成咁，但係最基本上。我哋一睇一睇，睇下先啊！我而家擺翻呢個出嚟先。咁幅圖啦，呢個係應該上年 Eddie Sir 聖誕節時間跑噶啦。你有個六角嘅，我專登揀咗呢張相。哦，係。你香港同成班學員去跑步嗰啲相啦。係啦。呢個咧就係 Eddie Sir 嘅社企嗰啲 information。一陣間我會再出嘅，或者你哋重溫嘅時候咧，就可以 cap 翻攞翻呢啲 information 啦。同埋 scan 個 QR code 咧，就入到佢哋嘅網頁咧，就會知道有更多資訊啦。咁你哋 form 呢一個公司就係喺18年10月23號就成立咗啦。咁我哋依家就翻嚟呢度先。Eddie Sir show 下你啲波你先，你啲牌嗰個6大，我最記得嗰陣時佢嚟跑嗰陣時嚟 New York，唔係你波士頓啊嗰時係，跟住就落嚟 New York，俾個 New York 牌你先睇下。有啲咩牌？紐約馬拉松，我將你放大先。係啦，我將 Eddie Sir 等一陣先啊，我將 Eddie Sir 放大先。呢度係啦，紐約好靚個牌，個個都話好靚。因為紐約係難跑噶嘛，難入。紐約7條橋噶嘛，一起步就喺嗰個自由神像嗰個島嗰度起跑，係啦，跟住跑到卜倫咁樣咯，係啦，跟住再去過7條橋嘅，呢個紐約嘅。2023年係啦，完成嘅係啦。2013你又再跑過咩？啊係喎，2023你再跑過，啱啊！因為嗰年我老豆啱啱你嚟嘅時候，我本來嗰年我係跑過，冇跑到，你跑咗2023。咁2023嗰年，但完成咗紐約馬拉松之後咧，就啱好咧幫完成咗個6大馬拉松啦，攞咗個冬甩啦，咁就6大馬拉松呢個係啦。咁我舊年咧都完成咗個悉尼，完成咗個呢個啱啱成立，完成咗一個7大馬拉松，呢個係悉尼啱好完成嗰個成啱第7大個馬拉松，悉尼喺呢度完成嘅，係啦，舊年呢個喐嘅喎，3D 喎，會轉嘅個牌，係啊，呢個係轉嘅，可以轉。其實你應該整棵聖誕樹掛晒你啲牌啊，最型係你棵樹啊。嚟緊聖誕節應該整一棵掛晒啲牌落去，咪唔使買。嗰棵樹會冧喎，因為咧我係完成咗100個，而家102個全程馬拉松嘅完成咗啦，係啦。棵樹會冧，買棵大啲。棵樹會冧，係啦。咁係啦。你仲有一個啱啱 recently 泰國你跑山喎？跑山係 UTMB，清邁UTMB 嘅越野賽。咁就好僥倖啦，攞咗我個年齡組別嘅第1名，係啦。你講唔講得俾人聽？你幾多歲啊？ 60咯。
佢喺嗰個組別度攞咗第一，係啦，60至64歲嘅組所以唔別嘅，好諗住即係，但係依家因為60歲都係 BB 嚟嘅啫嘛。根據政府嘅指引，所以 BB 係啦，都係壯年啦，我講係啦。咁所以係可以開始啦。咁我見到好犀利喎，同埋你帶咗好多學員去添喎都。係啊，我而家好多時都帶學員去海外參加比賽嘅，即係旅遊加跑步咯，就係好好玩嘅，真係係啦。咁就我去年同佢哋去咗跑嗰個叫做土耳其個伊斯坦堡馬，同埋加埋雅典馬拉松咯，希臘雅典馬拉松。但係你好似實一定會跑嘅就係日本同泰國，係咪年年都跑？中近啊嘛，一邊近香港啊嘛，變咗去可以跑泰國啦，泰國清邁我跑咗好多年啦，年年都差唔多跑。我覺得泰國你差唔多年年都跑嘅。係啊，清邁馬拉松啦，布吉啦，芭提雅啦，曼谷啦。咁就會，其實我嚟緊，我出年我5月都會去跑嗰個華欣馬拉松啦，都係泰國嘅，係啦，會咁樣嘅，係啦。識泰文未啊？跑到？薩華啲卡，識少少。唔係本身你都，其實你好早都已經好中意去泰國旅行㗎啦。係啊，本身係啊。因為以我認識你，你都用泰國牙膏嘅。係啊，泰國牙膏。咁泰國啦、日本啦、香港嗰啲唔使講啦，香港嗰啲你全部都有跑勻啦，基本上香港有嘅馬拉松都基本上 cover 晒㗎啦。係啦。最中意跑邊度啊？最中意跑日本啊，即係點解咧？天氣好跑啊嘛，其實泰國好辛苦嘅，其實熱咧，其實熱好影響我運動嗰個表現嘅，係啦。咁就日本喎，香港，但係馬拉松嘅時間都唔會揀喺熱嘅時間嘅，都係12月啦，1、2月、2月咧比較上係10零度最好跑。其實跑步最適宜咧就10零度去做運動比賽嘅，係啦。但係我哋夏天都照跑嘅 ，keep 住嗰個體能咯。跑唔好跑咁高強度，同埋唔好跑咁長咯。我都繼續練習嘅，都係會有嘅，係啦。日本咯，日本係我最中意嘅地方啦，尤其是東京馬拉松啦，氣氛好好，超好，係咯，所以就好中意去跑。我跑咗2年東京馬拉松。嗰陣時咩溫度啊？如果喺日本嗰陣時跑，我試過跑有一年就好深刻嘅6、7度，仲係落住雨、落住冰雨咁跑，係㗎，好難忘嗰次，濕晒，對鞋都濕晒，係咯。同埋我見你哋好似跑步都係着啲唔係好緊要嘅衫，一路跑一路揼，因為一開始朝頭早有啲凍啊嘛。咁就係啦，會着住啲即棄雨衣咯，或者唔要嘅衫咯。咁係寄存咗行李之後，就着件唔要嘅衫鋪喺身嗰度熱身，跟住起跑啦，咪除咗佢揼咗佢咯，會咁樣嘅，係啦。咁又咁講，我識咗你咁多年啦。其實你點解會無啦啦跑步？因為以我識你嘅，你都係中意養下魚啊、影下相啊、玩下 HiFi 噶嘛。哦，咁其實我一路都唔知道點解你中意跑步，係直至到你第一次話：哎呀，你嚟波士頓跑馬拉松，不如約埋一齊玩啊咁樣樣。跟住我先至話：咦，你跑步嘅咩咁樣樣？咁其實我係讀書都有跑嘅，因為我讀書咧就嗰間中學咧好近水塘嘅，咁都有。見你啲同學咧就放學咧就跑越野賽咁樣玩下越野山嘅，咁都膽粗粗跟住玩啦，都好辛苦嘅。咁覺得跑步其實好辛苦一樣嘢嚟嘅喎。咁後尾開始出嚟社會做嘢啦，咁覺得自己話唔得喎，成日都食嘢、瞓覺或者做啲唔係做運動嘅嘢咧，咁的起心肝，一個禮拜跑一次啦。咁佢的起心肝。一個禮拜一次，其實都覺得好勁嘅，一個禮拜一次。嗰個歲數一個禮拜一次嘅時候，嗰時應該係20零歲咯，20零30歲度咯。係嘅啦咩？我知你打壁球啫喎，嗰陣時就好似都有。其實好多運動都有玩嘅，即係冇咁熱愛，普通係即係人玩我玩咁咯嚇。咁啊啱啱即係起初接觸咗跑步，咁發覺其實跑步一樣好簡單嘅運動，唔使約人。唔使好似壁球咁樣要 book 場，唔需要分開。譬如你游水嘅泳池要等佢開先游得嘅，我唔係，我隨時隨地咩時間咩天氣，簡簡單單嘅運動衫褲，簡單單嘅跑鞋，咁就可以落街跑，唔需要約人，咁就跑得噶啦。咁慢慢就養成咗個習慣先咯。如果你中意咗啦，
咁就唔安樂啦。咁慢慢跑多啲咁樣就可以跟住參加比賽啦。慢慢參加比賽，中意咗啦，咁有興咁點樣趣咯。演變成為開咗一個社企咁樣去跑步咧？其實咁嘅跑馬拉松先啦，跑咗一段時間啦，咁就都識咗好多跑友，咁同我又識咗好多朋友啦。呢個即係生活圈子闊咗啊！另外一樣嘢啦，已經係一個跑步嘅朋友，跑步圈子咁識咗佢哋，有啲係唔中意跑步嘅，啲又識咗啦。咁同佢哋講傾開偈，知道喂，我就好想跑步。但係咧，我係出邊坊間好多跑班，咁但係我呢啲跑班咧，可能唔好適合佢哋啊。好多跑班咧，想係競逐時間啊，想跑快，一味快。但係佢發覺有啲我哋啲唔係話特別想快嘅，只不過想一個恆久嘅跑步嘅習慣，想有啲教練帶住我去做呢樣嘢，同埋話成班朋友一種互動嘅作用去做呢種活動啊，想健康叫健康人生，咁就叫我喂，不如你試下去開間公司去教人跑步啊咁樣嘅。我話我識跑啫，唔識教嘅喎咁樣。咁所以我又試下去上下啲好多嘅教練班啊、拉筋班啊，攞咗唔同嘅導師牌啊，可以咁講，教練牌攞一牌攞認證，先係夠膽粗粗開間社企去教人咯。咁開始咗嗰個教練生涯啦，另外一樣嘢啦咁樣咯。但係你依家都差唔多日日都有班啊？星期差唔多㗎，係啊，有班㗎，係啦，日日都有班嘅咁啊。同埋我都見到你哋仲有瑜其伽他嘅班咧，我係教唔到嘅，或者係唔夠時間教咧，就請人幫手教咯。咁瑜伽班我冇瑜伽牌嘅，咁啊都有啲朋友話想學瑜伽，咁我揾呢啲啱嘅瑜伽導師去教咯，係咯嚇。其實都好嘅，其實你瑜伽都係輕鬆咗個人啊，拉翻筋啊，跟住都 prepare 到你跑步啊嗰啲咁樣樣。冇錯啦，係啦。咁其實如果好似我哋呢啲中年人士啊，我中年啦嚇，咁好日都唔做下運動嘅，又點樣開始咧？係咪又係安全咧？嗱，其實我覺得做運動大前提就係安全第一先，自己要係一個有專業教練嘅牌嘅導師幫你睇住啦，有人帶住啦，唔好盲摸啦。咁我哋會因應你嘅身體嘅狀況而點樣安排你去點樣循序漸進去做咯。要睇翻你嘅情況先。首先你譬如參加每個運動都係你身體係接受到呢樣嘢先。醫生唔會話勸喻你唔好跑步嘅，當然你唔好跑啦。可能你或者係骨折啊，或者係骨啊，或者勞損，或者係膝頭哥退化到一個某個程度係唔適宜跑步嘅，當然我唔會都建議你做啦，係咯。咁慢慢循序漸進啦。如果當你一個身體健康冇問題嘅正常嚟講，係可能起初跑都好困難嘅，可能跑一個運動場400米都會喘氣唔夠氣，咁啊慢慢循序漸進咯，會教你個跑姿啊，咁樣會慢慢嚟咯，係咯嚇。其實幾多歲到幾多歲係可以跑步咧？嗱，其實一出世都識跑，大家都真係識跑，你已經都識跑咯。其實冇話適唔適宜嘅，只要你想唔想去做咯，只要有興趣咯，或者其實好多小朋友咧都係俾父母逼佢做運動嘅啫，其實未必中意嘅喎，佢或者未必適合佢嘅喎，但係都要多方面啟發佢咯。所以話好似好細個都可以做。你話去到中年啦，其實更加要做。點解咧？我哋其實每一年肌肉會係流失嘅，其實靠兩樣嘢嚟，我嚟幫助佢冇咁易流失嘅啫。一係做運動，其次食 supplement，即係食啲蛋白粉啊，令到肌肉會係冇咁快流失啊，係啦，建立翻咁樣咯。做運動係唔使錢嘅，即係自己做運動係識咗做運動係唔使錢嘅。跑步真係最唔使錢嘅運動嚟。係啦，冇錯啦，係咯。咁所以冇話咩年紀嘅，其實只要你需要就要，我覺得要做咯。即係其實都幫到三高，因為其實
因為你跑步你接觸到太陽啊，啲維他命 D 啊、成啊、骨質疏鬆啊嗰啲會幫到啦。會，因為我有啲學員嚟參加我哋班，點解咧？三高真係嘅，好多都係咁嘅，為咗你跑步到50歲，佢係退休啦，差唔多退休啦，但係有錢，但係身體咧逐漸會差，會差，但係想繼續維持嗰個健康嘅生活，我遊課，我要行，我都要行到㗎，我要去旅行係咪先？咁就嚟參加我哋嘅跑步班咯。咁好多都係咁樣，都係。但係其實一個禮拜，如果一開始我一個禮拜跑一次，跑幾長時間？定係唔好俾佢停3日跑一次，定應該係點咧？咁其實應該你要上堂問嗰個教練其實都唔係一個唔可以一個即係講出嚟一定一個規律嘅，因人而異咯，都要因人而異，睇翻你嘅情況而定嘅。自己要唔好令到自己受傷咯，自己要係咯。同埋之前你有個底子係乜嘢咧，又唔知道噶嘛，唔可以一概而論話要跑3日、跑4日咁咯啊。如果一開始計由咩天氣 start，因為香港真係比較潮濕同熱啊，啲人會中暑，即係個須知，即係大概如果 let's say 我突然之間依家覺得我三高啦，我40零歲啦，我開始想跑啦，咁香港咁嘅天氣咁嘅環境係應該會選擇即係揾啲咩天氣開始，即係使唔需要等到某個天氣先至開始啊？定係點樣咧？其實唔需要嘅，我覺得。但係其實香港就算係冬天都熱嘅，都係好似今日都24、25度啊，晏晝啊。咁當然我哋就建議會唔會喺日頭裏邊跑，有太陽射住嚟跑啦。就如果夏天我哋都照操練嘅，朝頭早咯，唔好係啦，一早咯，唔好喺避免喺太陽曬住嚟跑啦，係咯，咁就夜晚會跑，適宜跑咯，所以我哋跑班都係夜晚嘅，係啦，同埋陰嘅地方咯，即係唔好話喺烈日啦，嗰日係哇真係會中暑噶嘛。即係如果你真係開始 start 跑步，唔一定話個心態要諗住去跑馬拉松啦，即係其實都係養生跑得㗎啦，去學下健康跑，即係呢起碼跑之唔會傷到自己啲筋骨。因為頭先都有位網友仔喺度寫出嚟就話，Eddie Sir 你有冇膝頭哥痛？嗱，坦白講，膝頭哥痛係會有嘅，過分嘅操練同埋跑得太多，你冇休息冇適當拉筋係會痛嘅，一定會痛。我唔係神啊，我都係人嚟嘅，我都要舒緩㗎，我都要去拉筋啊、伸展啊，或者係覺得係操練得太多，譬如跑完場馬拉松，其實我都自己去搽翻按摩膏啊，舒緩佢嘅，係咯。咁其實係咪又真係跑步會上癮咧？你覺得？會嘅，唔跑唔安樂。同埋你跑步咧，你唔好會產生一種其實都有講啊，安多芬出嚟，一種好歡愉嘅感覺。同埋會我有啲學生會講，幫我清空啊！佢係做銀行嘅，好繁忙嘅銀行啊，又或者追數啊，做保險嘅。我話俾成日想開會啊，好煩擾住佢。一去跑步咧，跑步湧頭之後咧，哇，清空晒個人，好舒服，好 relax 嘅已經係啊。咁如果基本上即係你普通啲衫都係 dry fit，即係即係好快乾嘅衫。快乾啦，係啦，唔好着啲普通跑鞋就可以噶啦。其實咁你跑步其實要補水，咁你揸住樽水跑步定點樣樣？其實咁嘅，如果運動場咧就好處咧就可以擺喺固定地方，你跑譬如幾個圈，咪可以補水咯。跑街就會孭住啲軟水樽，好多時。有水袋孭住喺側邊條腰，其實而家好多嗰啲裝備都好好嘅，啲褲啊、腰背啊，可以擺水樽、軟水樽都好方便嘅，係啊。Okay. 因為我都冇諗過啦，我自己個女啦，係咪？係。即係淨係坐喺度讀書，係唔做噶嘛。跟住之後佢去咗嗰度讀大學之後，就因為又冇乜嘢好做啦，即係其他娛樂都要錢噶嘛。咁就跟一班軍人啊，就玩，因為佢哋一定會有比賽噶嘛，即係佢哋軍人嗰啲咁樣樣。咁佢就係點樣樣咧？因為啱啱今年2025年，佢就係50週年，佢就會有個特別嘅牌，個牌好靚，佢就為咗貪得意話，咁就跟住嗰班人去 train。
咁佢就跑咗個半馬得啦，跟住佢就跑埋個全馬啦。咁佢而家報咗芝加哥同埋報埋紐約啦。跟住佢就話：我想，即係佢會有個，同埋佢係的而且確健康，因為佢由細病到大嘅，你都知㗎啦。佢好多好鬼殘㗎嘛。咁但係一剎那之後就即係覺得佢健康咗，佢個人積極咗，亦都佢因為跑步之後，佢每一日都會去做運動啊。變咗，因為佢要保持住啊嘛。咁我哋啲天氣唔好嘅，佢跑唔到街嘅，落雪嘅，佢咪喺個gym room 度跑 treadmill 咯。但係佢話始終都要出去練嘅，因為唔同。咁我仲有另外一個問題啦，因為第一次我識得你嚟到 Boston 跑馬拉松嘅時候，你哋跑之前我哋有玩噶嘛，但係你哋死賺包賺飯咁樣樣，跟住跑完之後先至會食另外啲嘢。係啦。咁其實又會唔會影響到身體咧？喺嗰一個方面，有啲人都會有個 concern 話咁樣樣，係咁賺澱粉質，跟住之後又放翻落嚟，因為你哋會長期性喺跑之前就谷到某個點噶嘛，跟住之後就完咗之後就會 relax， 就食翻啲你哋自己中意食嘅嘢咁樣樣，咁有冇問題咧？嗱，其實呢個咧，澱粉真係一個好過我哋嗰個能量嚟嘅，我哋去跑步。尤其是即係可以講翻啦。如果我哋跑步食少量碳水化合物，係幫到你去燃燒嗰個 energy 去做動力嘅。但係點解我哋咁做咧？因為我哋一個42公里，我哋要想做好少時間，我哋靠儲存嗰啲碳水，平時靠食飯咧係未必會夠嘅。咁我哋會有一個種方法咧，就跑步前嗰一個禮拜啦。頭嗰3日7日裏邊計6日啦，前嗰3日就盡量唔食碳水化合物，粥粉麵飯都唔食嘅。咁咧就咗嗰個身體咧，佢係覺得你身體缺乏呢樣嘢咧，最尾嗰3日咧調翻轉啦，盡量食多啲飯，咁佢會幫你好吸收，擺食嗰3日之後咧，喺比賽嗰日攞出嚟用咯，會係事半功倍嘅，係啦。咁樣做啦，但係我哋唔會成日咁樣做，係想攞時間先咁樣做，需要咁做嘅啫。我真係想攞時間先咁做，即係就算想跑馬拉松，係唔會要咁樣做嘅。係唔需要嘅，但係我哋都會建議學生咧，臨跑嗰3日咧，就俾你平時食多少起碼50%嘅碳水化合物。平時你食一碗飯嘅，你咪食碗半咯，會咁樣咯，盡量吸收多啲碳水化合物，等比賽嗰度用，儲存喺我哋嘅肌肉裏邊啲肝糖啊，咁樣嘅，即係但係平日你去跑就唔需要做呢啲，即係唔需要太過刻意，唔需要太刻意，即係唔會話有啲咩唔食得啊，一定要食啲咩，因為你有啲人練大隻咧，淨係食齋雞肉乜都唔食，即係跑步就以為淨係食澱粉質咩唔食，跟住啲人就驚咗話唔跑啦，我唔想淨係齋食澱粉質啊咁。其實睇你想要乜嘢咯，你話健康人生嘅啫，冇問題啦，食乜都冇問題啦。但係其實跑開步做開慢慢，佢發覺係呢樣嘢會食少咗嘅唔健康嘅嘢，煎炸啦，或者係反式脂肪咧，會自己覺得係唔適宜食噶啦，食少咗㗎啦，自然會留意翻自己健康嘅，好得意嘅。我哋即係做運動嘅人都會俾其他朋友會感染到你，自然會健康咗噶。除咗你係做運動健康之外，你飲食都會健康嘅，係啦。係啊，因為你個身形基本上都冇肥嘅。係啊，都係 keep 住我由15歲到而家都係差唔多，都係唔會 over 過140磅，即係都62。你係識咁多人嚟嘅，你係最平均冇上落㗎。冇上落，62、63、64 kilo 度咯，係啊，公斤係啦，即係好犀利嘅，同埋即係都有好多個案就係話呢身體，其實你平均你啲學生嘅年齡大概幾多歲度一般？由20幾至 over 60都有 ，over 60，即係計成人講啊，即係唔係計兒童班啊，即係成人跑步班。但係其實依家帶咗幾多人去過跑出邊跑馬拉松？喺本地就容易啦，因為冇成本噶嘛，就係報咗名就得啦咁樣樣。同埋個門檻唔大啊嘛。都好多噶啦，其實都好多啊！每一次出去跑都成，即係可能佢叫埋啲老婆。都有去㗎，啲老公參加個跑班，帶埋老婆去跑；老婆參加個跑班，都叫埋個老公去跑，都有㗎。咁都每一次都有十幾廿個嘅，即係其實我哋係自負盈虧嘅，我冇賺錢嘅，自己買機票，
book 酒店各自各 book 嘅啫，只不過我做個帶佢哋去因為我熟啊嘛，周圍去跑馬拉松熟啊嘛，同佢哋去點樣可以準備個賽事，去到食啲乜嘢，監管住佢會中意啊，監管住佢唔好食嗰啲嘢，唔好食乜嘢，食多啲乜嘢啊，同埋朝頭早帶佢去晨跑啊，即係朝頭早跑啊，去旅行都跑下咁樣咯，好中意嘅佢哋咁樣咯啊。都多嘅，每次都10幾個㗎，起碼都有。我見你都有時跑完之後，成班人食下嘢啊、影相啊，係啊，好開心㗎，叫做慶功咯。你跑完之後嗰晚慶功一定要碰杯。因為你有啲已經都犀利到可以跑到6大嘅馬拉松。好大啦，完成咗6大7大㗎啦，同埋攞獎添啊！香港都海外攞個獎啦，去前年同佢覺得幾犀利啊！因為前年同佢青米跑馬拉松，佢攞咗佢組別指第2、第3，有獎金添啊！係啊，有獎金㗎跑步，有啲有㗎，青米嗰啲有㗎。其實都唔多㗎啲獎金，唔多，2000。cover 唔 cover 到你？唔係即係 cover 唔 cover 到你住酒店啊？之前梗係唔得啦，梗係唔得啦。咁啲人點樣做運動員㗎？其實又係唔係嗰啲啊得，嗰啲係特邀選手嗰啲就得啦，嗰啲。香港都係咪有呢啲選手嘅咧？即係有個 category，有啲 category 係真係可以。有嘅，係有嘅，係。我覺得香港有冇人去過跑奧運啊？即係跑咩嗰啲，或者跑啲香港有啊，奧運姚潔貞咯，不過攞唔到獎啫嘛，但係佢有可以 qualify 參加到咯。有巴西話你有熱路流嗰個巴西嗰個。嗰啲有冇年齡限制㗎？定係都係分組別嘅又係？其實。如果去到嗰啲奧運選手咧，就算你冇年限制，你都唔夠人跑噶啦，一定係後生為主噶啦，呢啲一定係噶啦。但係依家馬拉松如果嚟講嘅話，有參加如果有組別分嗰啲，年紀最大個組別去到幾多歲啊？個個馬拉松唔同嘅喎。有啲去到80歲、90歲都有嘅喎。即係都俾跑嘅。都俾跑嘅喎，有分組別喎，係啊，有㗎，係啊。咁你依家嚟緊你課師，你會想再跑啲乜嘢嘅？跑啲未去過地方咯，即係我嚟緊，我就出年3月跑羅馬咯。羅馬咁啊，計劃咗就喺出年嘅10月會跑西班牙一度地方咯。同埋再跑跟住去跑葡萄牙。嗰個首都嗰個里斯本個馬拉松咯，會咁跑法咯，係啦。即係出年就3個喺海外嘅，泰國嗰啲你都唔計㗎啦，泰國、日本嗰啲，即係你特別未跑過嘅就又會有3個。係啦。跟住有冇學生跟你去咧？嗰啲有啊。嗰啲係咪又要特別要 qualify 嘅？即係你要跑夠幾多，有幾多分數？即係得6大先至要 qualify 嘅啫。其實咧係波士頓先 qualify 嘅，波士頓你唔可以抽籤。就唔好抽籤嘅，你要達成佢嗰個時間個 age 咧，譬如你我咁嘅年紀咧，要跑某個時間先至可以俾你報名嘅。其他咧就可以報名嘅，但係咧好難中，要抽籤嘅。即係東京啊、柏林啊、倫敦啊、紐約啊、芝加哥要抽籤嘅。嗰啲你都跑晒啦，如果唔係你都冇個冬甩啦。係冇錯，咁鬼大步，係啦，再縮一次先，再縮一次。呢個真係好，佢呢個幾開心。我最好笑，我見到佢嘅時候，佢就係跑完 New York 就跑晒嘅時候，佢即刻攞呢個俾我睇。係啦，真係好犀利啊！呢個係啦，6大係一個唔做運動嘅人識到一個可以攞到個動力嘅喎，你都可以㗎，係啦。好啊，我依家大家都可以。我今年要抽籤，因為我23年嗰年本來跑㗎嘛。紐約咁就因為我阿爸突發走咗，跟住之後我就冇跑到啦，咁我就停咗落嚟啦。咁我依家就諗住即係同 train 翻，跟住就睇個女翻嚟嗰陣時，就睇下抽唔抽到啦。如果抽到嘅話，就會跑咗個紐約先咯。我叫佢幫我報 Chicago 報半馬嘅。哎呀，我等你唔到㗎，唔好啦，不如紐約你先至跑啦。呢 Chicago 你唔好跑啦，咁樣樣。咁我就依家 slowly 就 train 緊自己。即係行翻波，我行翻食，因為你耐冇啊嘛。我其實有翻嗰陣時，當時點解會想報馬拉松咧？我就係行完珠穆朗瑪峰，跟住我翻到嚟好似俾蟻咬咁啊！
因為日日行啊嘛，日日行4至，但係好似點解行唔安樂，唔喐唔安樂，周身唔聚財？咦？咁跟住我就嗰日走出去行喎，好似日日行翻又好似覺得舒服啲。咦？咁就不如趁機就跑馬拉松啦。咁啊報咗點乜知就老豆咁就冇啦，跟住就停咗落嚟啦一年。咁依家我見個女又跑翻，跟住話不如我直頭撩埋我仔同埋我老公，不如我哋揾一次一家人，因為我老公做完隻腳手術啦嘛，好似好翻好多嘛。佢成日因為紮紮踢打籃球啊嘛，咁話不如我哋成家一家試一次，一齊跑一次馬拉松啦。開心！我好想即係我哋即係整一個，即係我又覺得幾好，因為我哋成家冇乜嘢嘅，就係成日都覺得身體係麻麻地啊嘛。咁阿哥就自從我阿爸走咗之後，其實個情緒都唔係咁樣，因為好掛住個公，成日都唔開心啊嘛。咁不如我哋出去曬太陽，一齊行下先。得嘅，咁我哋就報我哋試下全家跑一次馬拉松啦。咁跟住我媽問我行唔行得嘅個馬拉松？我話好似一定要唔知4至6個鐘頭完喎，你應該行唔切嘅。你真係要跑有少少跑地先得嘅咁樣。因為佢嗰次嚟跑，你嗰次嚟跑Boston 嗰次，你哋都會無啦啦朝頭早走出去我屋企出邊嗰度個波跑步啊，跟住有時又走出去走去 Central Park 度又跑，我同你出去行嘅時候，我就同阿邊個阿敏儀姐就行，跟住你哋又走咗去跑啦，喺度跑啊，跟住但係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景色啊嘛，都幾好睇嘅。冇錯，係啦。所以你中意咗跑步之後咧，譬如你去第二度地方旅行咧。我好習慣朝頭早咧，一早去跑。睇日出啊？唔係啊，唔日出啊，上條街係唔同噶。係啊，譬如我去唔一樣，個感覺唔同啊。我去日本歌舞伎町夜晚，哇！幾旺盛啊！哇！朝頭早都幾靜條街，哇！唔同另一個世界嚟㗎，好正㗎，真係。我好中意呢個感覺㗎，係啊。咁但係會唔會有諗過跑嗰啲咩沙漠啊，或者北極嗰啲咧？暫時未諗住喎，係咯，比較上要比較上係要 plan 啦，要點樣跑法啦，同埋都幾長時間，可能要係咯啊。今次喺泰國跑嗰個其實係越野啦，係咪算咗？係越野係。咁嗰啲又有咩唔同咧？嗰個越野同路跑唔同嘅我哋跑普通馬拉松咧，即係完全係石屎路，係平嘅，即係就算有斜都係石屎路。馬路，但係嗰度係真係好泥路，係泥路同埋係急上。我跑嗰個咧係22K，雖然22K咧係起步之後咧係上1100公尺高米高啊！大帽山香港大帽山900幾啫嘛，但係我上1100 900幾啫喎，上1100，跟住落翻嚟1100，同埋中間咧好崎嶇嘅路啊！泥漿路啊、沙石路啊、碎石路啊，唔同話路跑嘅，另一種體驗嚟。你都有揸嗰啲棍鋪係行山杖，係上車咯，借到力咯，係啊，咁咯，係啊。今次幾多人去泰國嗰次？但係個 training 會唔會一樣？香港好難 train 到咁。唔同，我會跑我喺香港跑針草舞自己，針山、草山、大帽山，我俗稱叫針草舞，咁樣去練習咯，係啦，啊。因為你城門水塘上邊啊，即係喺城門水塘上面，我就嗰度針草舞咯。細個就係同你阿媽行噶啦，唔同㗎，跑越野賽係唔同嘅，同嗰啲如果你越野賽跑得好，路跑馬拉松一定更加會好，因為嗰啲難啲啊嘛，難好高，同埋體能會更加高。但係其實如果香港 train 到跑馬拉松都易跑出邊，因為香港比較熱同埋潮濕啊嘛。係，如果你其實跑外國嗰啲，你會覺得爽啲，因為起碼天氣冇咁辛苦。係啦，冇錯。因為我哋跑馬拉松嘅時間都學你話齋，就係大概係10度到14度到攝氏，最好跑嘅美國啊嗰啲地方嗰啲，係啊，即係最靚嘅天氣咯，咁樣。係啦，冇錯啦，係啦。所以變咗你香港係跑個天氣係咁嘅時候，出到去跑係有啲 advantage，冇咁辛苦咯，舒服啲。係啊，冇辛苦，係啦。其實其他嗰啲係咪多數都係喺嗰啲咁嘅月份嘅？泰國冇計啦，泰國咩月份都會咁熱，除咗清邁。泰國你就算係冬天12月，你曼谷都係20幾30度，所以佢起跑咧就係喺凌晨
3、4點起跑嘅。你依家嚟緊話跑華欣嗰個唔係應該會涼爽啲咩？嗰個 area 華欣都熱㗎，我起跑都要4、5點㗎。係啊，華欣都熱㗎，係啊。咁就東南亞地方啊，日本啦、韓國啦都好跑嘅，啲天氣好正嘅。星馬泰就好熱嘅，係啦。咁如果一個人 let's say 佢真係想 set 個高，要 train 去跑馬拉松嘅話，其實大概如果一個正常身體啦，冇三高，30零40歲嘅人到，大概可能要練習幾耐，train 幾耐，一般嚟計啊，先至可以一個全馬跑到一個全馬咧嚇。嗱，如果佢唔係計時間完成嘅啫嘛，係咪？係完成嚇。嗱，對一個冇跑過步嘅人嚟講，想完成嗰個馬拉松4個月到啦，3、4個月啦，真係無間斷咁 training， 係啦。但係所謂嘅無間斷係一個禮拜2次，一個禮拜到後期唔會會漸進嘅，可能一個禮拜去到5次㗎。一個禮拜都5次。最尾個月啦，可能一個禮拜要最尾個月。最尾個月啦，循序漸進啦。如果第一個月已經跑5次，我諗你香港渣打好似唐人新年係咪啊？嗰陣時啊，渣打馬拉松香港係啊。咁出年就係最近嚟緊就係1月18號美國年嘅。1月18號係咪年唔同㗎？年唔同嘅，有時1月，有時2月嘅。點解唔得意咧？佢係就咩啊？就香港政府嗰啲運作咯，梗係。唔係，因為美國係永遠都係嗰年嗰個時間。係啊，我知道啊，一定係咩11月第2個禮拜，第一個禮拜啫嘛，紐約就係。係啊，但係唔會變㗎嘛，唔會爭幾遠嘅，係嗰個月㗎啦，唔會話。香港好多因素嘅，香港係好多因素嘅，唔同其他地方，所以唔同嘅。你嗰個就實跑㗎啦，係咪啊？年年都跑嘅，如果喺香港嘅話。香港嗰啲使唔使俾錢去登記㗎？所有馬拉松都要俾錢㗎啦，要㗎，幾百蚊㗎港幣。港幣香港嗰都要幾百蚊㗎？要㗎港幣。港幣係要。咁你會攞到啲咩咧？你會得到啲咩咧？即係參加比賽？唔係啊，佢會唔會俾件衫你啊？俾啲嘢食？即係有衫，有完成獎牌啦。咁好多贈品啦。即係好多供應商嘅贈品啦，嗰啲有嗰啲咁樣嘅，我就以為佢個行政費，所以佢收你嗰個錢，同埋即係會，即係你係佢跑，你只要跑完佢就會俾個牌嚟㗎啦，即係俾個完成牌嚟。完成獎牌。如果你再叻啲嘅話，佢就有俾另外一個。係啊，冇錯，你譬如組別攞咗有成績啦，1、2、3名啊，咁有獎金咯，係咯，咁樣啦。咁所以其實都 reasonable 啊，即係佢係因為佢收咗你呢筆錢，就都起碼有個牌，有件衫，有啲嘢俾你。其實嗰啲贈品就好閒啫，最重要就係俾你有種好似覺得 achievement，我完成咗一樣嘢，有成就感啦。係啦，咁你係先至會再繼續好似就係有嗰種追嘅心態，就我又想呢個，即係好似你依家掛到棵聖誕樹可以冧咁樣樣。唔係，真係會上癮嘅。跑下步咧，你會尤其是去旅行啊，有時旅行佢會跑完呢個之後咧，會諗下，哎呀嚟緊會係去邊度跑啊？要個 planning 咯，幾好㗎，我覺得。New York 嗰啲，你上次嚟咗幾多日？因為我冇點樣同你傾過，因為我出咗事啊嘛，呢邊咁樣。係。我就係見過你2個頭到啫嘛。唔係，上次我好奇怪我聽。我唔係淨係紐約㗎，連續3個地方去咗。第3站先，第2站，你嗰個第2站嚟嘅。第1個站我跑日本嘅金澤馬拉松。你就喺嗰度 transfer 嚟。係啦，跟住去紐約，跑完紐約之後咧，就去跑台北嗰個渣打馬拉松，台北嗰個渣打馬拉松，跟住先翻香港㗎。3個連續嘅馬拉松㗎，我係3個連續禮拜日嘅馬拉松㗎。我即係一個禮拜，所以你都冇地方冇時間去地方，因為你 back to back 你要 travel。係啦，好癲嗰次，連續3個馬拉松，好癲，係啦。但係體力冇問題嘅，即係可以，即係其實都係慣，即係好似當行路咁嘅啫喎。你當然係，即係唔係話即刻你可以做咁做啦。即係我係嗰時我跑咗成8
80幾90個馬拉松嘅喎，有咁嘅肌力練習咗一個經驗，先至可以點樣可以去點樣處理個身體嘅狀況啊嘛，係啦。但係你都要點講咧？做功課喎，即係好似 let's say 跑 New York 嘅，你有咁多條橋，即係可能上落你要計算過幾多流力啊！即係如果你係㗎，我要知道嗰個情況咯，冇錯，一定要做功課。即係你如果帶學員去嘅，你就同佢做 planning，根據佢嘅。係啦。啊，你邊段時間你叻啲咩？你唔叻啲咩嘅時候，你呢段就流力，呢段就可能要加快，你可以追到個時間，即係做晒一個咁樣嘅。係啦。咁所以變咗你有跑過呢6大嘅時候，咁你有個經驗，知道嗰條路線，你就跟翻佢哋。如果佢 train 咗去跑嘅時候就，我而家俾呢個 planning你可以咁，即係你哋到當時去跑嘅成個 group 都唔會話一齊跑，除非你諗住係唔追時間嘅啫。如果你諗住追時間嘅話，就各有各樣噶啦，即係你鬥快噶嘛，嗰個情況底下。係啦，咁你依家就可以好 relax，因為你已經跑咗嗰6大嘅時候，你帶去嘅時候，其實你仲追唔追時間嘅咧？依家唔追噶啦，係咯，唔追啦，因為都要追嘅，都唔係而家追噶啦，因為始終你好嘢喎！如果你唔追，依家都攞咗個第一翻嚟喎。咁我喺個組別嗰度攞啊嘛。咁都唔係好耐。咁贏翻我嘅組別啫嘛。啱，我最好笑。我上一次翻香港，你啱啱攞到嗰張旅遊卡，跟住去搭巴士慶祝啦！你同我講。係啦，2蚊搭車好緊要咁啊！而家香港交通費咁貴。冇啦，係咪啊？嚇？冇啦，而家仲有啊？唔係話唔俾2蚊搭車點講？唔係會係好似到3月到4月咧，會係幫你計數啊，唔知用咗幾多次咁樣就會少啲咁樣咯。即係一個月只可以用幾多次咁？係啦，類似咁樣咯，唔記得咗點樣計。對你嚟講都冇乜所謂，唔得你就行嘅。你好多時都荃灣跑翻嚟屯門噶啦，屯門跑咗荃灣。但係香港我哋有幾多個馬拉松啊？嗱，香港咧就而家應該有4個嘅，渣打個馬拉松啦。但係半馬定嗰啲，佢有冇一定限定？你都係話要跑你幾耐可以幾多個鐘頭先至俾得你參加比賽報名？冇。即係只不過你跑得完就跑唔完嘅啫，佢唔會理你報名就得㗎啦。係冇錯，係啦。但係香港限時最慢嗰個，即係佢幾時要收檔咧？即係佢因為佢封路㗎嘛。你有幾多時間去完成佢？好似我唔記得咗啊，6至7個鐘得嘅。因為你從來都唔使跑咁耐㗎嘛，仲6至7個鐘嘅，6至7個鐘到嘅，係啦。6至7個鐘，係啦。咁好啊，係啦，真係好正啦。其實有一個你有基本嘅訓練咧，就唔怕完成嘅，即係可以完成到嘅。只不過好多時完成唔到嗰啲咧，佢冇訓練過啦，又冇策略跑，一去到又好快用晒自己嘅能量，咪後邊係行都辛苦嘅，咪變咗完成唔到咯。或者係傷咗，好似依家係興咗跑步嘅。我最記得初頭咧都不嬲有馬拉松嘅，由細到大，但係就好似唔係咁興咁樣，好似好多外國人嚟跑嘅嗰陣時。我細個，我印象中，跟住後期有一段時間就疫情之前嘅5-6年咧，就開始有紮人咧就話興跑步啦，但係咧就好似冇 train 嘅，就好多人又咩要俾人抬走啊，缺水啊，或者直頭話。即係大家利是走咗，因為佢就係冇一個 proper 嘅訓練，跟住人跑佢又跑，佢又唔知道自己有冇隱性疾病咁樣樣，冇 check 過咁樣樣。咁到依家咧，就好似香港就變得又唔知係咪發哥效應啊嚇？你哋不嬲都跑開啦，就好似自從開始有明星跑咗馬拉松之後咧，好似就多咗好多。我唔知啊，因為你先最清楚，因為你一直都喺呢一個界別裏面。係一直都有咁多人啦，定係依家真係啲人關注咗身心靈健康，去咁樣跑步啊？定係一直其實都有咁多人嘅咧？其實咧就係多咗嘅，係多咗。疫情尤其是疫情之後特別多咗啊！疫情冇地方去啦，咁我哋都周圍去跑嘅，即係 local 啊，自己本地或者行山啦，多咗好多人，就算。唔跑步唔行山都會做呢樣嘢咯。咁形成咗個習慣之後啦，跟住好多你學你話齋啦，明星效應啦，好多明星都出嚟跑下步啊咁啦。咁加上好多體育品牌都sponsor，咁佢搞好多訓練班啊，又
着佢對鞋又免費教你上堂嘅，咁樣買佢對鞋得㗎啦。咁我好多人參加咗嗰個運動咯，真係好多而家係啊。係因為我記得好似以前唔係，印象中唔係咁多人講話跑步。係啊，而家好多，而家就好似好多，好似差唔多每一間大公司啊，每一個團體啊，你唔好講嗰啲公務員，佢因為你警察、消防員嗰啲，梗係一定會湧出嚟跑，因為嗰個係體力嘅表現嚟㗎嘛。係啦，係啦。咁但係好似而家變咗一啲大嘅機構，以前就多數你會聽到撐龍船嘅。多數啲大機構就會排一隊，但係依家反而我覺得好似好多機構本身公司可能都會請啲人就話 train，我哋呢間公司跑 marathon，着晒啲衫咁一堆人咁樣，跟住你電視台又有咁樣樣。係啦，好多而家好多我而家都有幫一間銀行咧做佢哋嘅教練啦。銀行啊，佢哋唔使錢㗎，啲員工係唔使錢參加㗎，就請我翻嚟教佢哋跑步咯。因為佢志在佢啲員工着住佢冇錯啦，着自己衫去參加出去好多香港。咁佢就即係話佢間公司好身心靈健康啊，即係好做到呢樣嘢啊，亦都注重員工嘅健康啊，即係 work-life balance 咁樣樣。係啦，等佢減壓嗰啲咁樣。係啦，冇錯啦嚇。所以我覺得真係好多而家，即係我覺得係好嘅，因為唔係下下，因為我哋依家放咗工，營營役役，你講嘅壓力，跟住佢打機又更打力，因為打機佢都想贏噶嘛啲人。其實你係鬆弛唔到嘛，你真真正正去到一個好天然嘅環境，又唔使花啲乜嘢錢，跟住你出身汗啦，出身汗，同埋你個呼吸都有一個 rhythm 喺度噶嘛，你係啦，冇錯啦，冇錯啦，係啦，即係你個，因為你運氣，其實烏龜長命就最重要就係佢識得運氣啫嘛。哦，係啊，因為佢龜識呼吸啊，所以用龜。哦。又係喎，你講得啱啊！所以其實你跑步就係你要啱個 rhythm 嘅時候，你先至會跑到噶嘛，你先會順噶嘛。其實好多時唔係，因為我最記得我跑好容易就喘，跟住嗰次你哋喺度跑緊中央公園嘅時候，美儀姐就教我。其實你要跟咗個呼吸跑咧，你就唔會覺得喘。其實係你唔識得運個氣，你先至會好似跑兩步你就覺得，哎呀，我喘氣啦，我跑唔到啦。其實佢話就算哮喘啊，成嗰啲你都係跑到，就係你要調適咗，咁你識得呼吸嘅話，所以除咗你跑到咗，最重要個重點就係你調節到你自己嘅身體，令到你自己呼吸得好啲，就更加健康咁啫嘛。係啊。咁有啲人話跑到冇鼻鼾聲啊嘛，可以。改善好多，就算有可能會改善到咯，慢慢改善咯。因為你跑咗嘅時候，你呢啲位置其實佢哋鬼佬就講話係纖維啦，因為其實有睡眠窒息症嘅人呢度係個頸會粗啲咁樣樣噶嘛。咁其實你跑咗呢啲，你自然脂肪少咗啊，纖維少咗嘅時候，你就係瞓低嘅時候昂你個風口位，咁佢咁嗰塊嘢喐，所以先至產生到聲音嘅啫嘛。同埋你呼吸得好啲嘅個鼻竇自然會細啲，即係你都冇炎症冇剩嘅時候，咁呢度又冇頂住嘅時候，咁咪唔會扯到個鼻鼾聲咁樣樣咯。係跟住耳鼻喉通啦，咁你鼻同口得嘅，你眼同耳仔應該都精靈。咁好啦，咁我就再睇下先。我哋依家俾埋你哋睇下另外即係 Eddie Sir 嗰個社企嗰度啦。咁佢個理念就透過啲活動啊、訓練班啊、啟發同埋開展健康人生啦。咁再可以睇翻個 post 啊，同埋佢去翻嗰啲 Facebook 同埋 YouTube 度應該有啲唔同嘅片啦。同埋阿 Eddie Sir 都俾阿蛋哥訪問過嘅喎。嗰陣時幾時啊？好似疫情嘅時候係咪啊？係嘅，疫情嘅。疫情之後，我唔記得疫情之後嘅，係啦，係健康蛋係啦，健康蛋你都上過，佢問過你噶嘛？上過去係啦，係啊。跟住咁佢都市人嘅正常，即係呢啲十幾廿歲開始啦，跑到咁啦，跟住追到樂齡啦、長者班啦，咁都有啦。佢嗰個 FMS 測試係啲咩嚟嘅 Eddie Sir？其實睇我哋有咗個架撐喺度嘅，咁就會係你做啲動作啦。可能攬過個地方啊，睇下你穩唔穩定啊，睇下你個髖關節啊，或者係邊個位置需要即係有問題咯，係個姿勢啊，係啦，姿勢，係即係咁樣樣就即係評估到，因為就係擔心會話整到成嗰啲咁樣就知道係 O 唔 OK 咁樣樣，係啦，冇錯，呢個太極班添啊，
勁喎。係啊，因為我有個太極導師，我哋都有個係啦。個伸展筋膜班就係即係嗰啲拉筋，令到你可以係啦，冇錯啦 ，stretching 係啦，係跑法咁樣樣。係。咁跟住之後啲小朋友嗰啲親子班啦，咁都係嘅，大人同細路一齊跑，同你就咁抌個細路出去跑又爭啲，即係你逼我咁啊！跟住呢啲超過10間企業同機構業務合作，就即係好似你哋頭先講話，即係有啲銀行請你哋跑步。係啦 ，DBS 啦，係啦。咦，香港戒毒會喎？係啊，嗰時同佢哋搞嗰幾個 course 咧，就係佢哋嘅康復人士咯。咁就會係同佢哋跑步班啦，都係啦。跟住社會福利處，咦，今日啱啱你去完個基督教會 event 就係嗰個係咪啊？今日係啊，冇錯，係啦，啱啱係啦。我健康蛋依家佢都 merge 咗你，咁有做到嗰個。係啦嚇。咁跟住呢度咧就係 Eddie Sir 嗰個社企嘅 information 啦，Facebook 同埋個 QR 啦，咁最好咧就 scan 呢一個啦。就一定要知道晒呢個大啲啊！scan 呢一個就知道晒所有 information 啦，咁你哋就可以即係睇下啦。咁所以其實唔係話要去，真係話要講到跑馬拉松，即係我覺得真係調理咗自己嘅身體啊，健康啲啊。冇錯啦，係。即係學下呼吸啊，出去睇下見下陽光啊，喐動下，咁我都覺得會係好好咯。冇錯，因為我哋又賣下廣告啦。我哋公司理念咧就想大家健康人生，真係要健康人生，係啦，唔需要話我一定要跑馬拉松嘅，唔要話競逐嘅一樣嘢嘅，唔使。就算你跑步、跑馬拉松都唔使話要跑時間，完成咗你嘅贏咗，你已經係贏咗你自己嘅人生，真係嘅健康人生。同埋我都覺得幾好啊，因為我聽過有啲學員都係跑下有諗過放棄嘅，係咪即係都好似啲減肥嗰啲咁咧？即係去下好得，好中意，跟住突然之間覺得好似又過唔到咧，就想放棄，跟住之後，但係你哋就會陪伴同佢傾偈，跟住令到佢過到嗰個冇錯嗰個位，因為有時你自己跑就係你辛苦嘅人好得意噶嘛，有個惰性噶嘛，你自己辛苦嘅你就會放。但係如果你一班人嘅時候，又有時有少少動力，佢都得，我冇理由唔得啊。係啦，或者係一個互動作用咯，有互動作用係啦，互動互動咁樣，跟住你跑完又幾開心喎，有人係啦。咦，你哋其實有冇搞啲活動上獅子山啊、上城嗰啲咁樣噶？有㗎，我係喺環海泳香江咁。唔係課外活動咯。帶佢哋去，就算香港唔同嘅地方，有啲佢哋未去過咁咪未跑過噶嘛。咁帶佢去咯。譬如我會遲啲同佢哋上青山咯。青山啊，係咪我哋嗰日指你話行好快嗰個啊？跟住佢哋話好耐嗰個。係啦，好難行嗰個，因為我哋嗰日對住指住話。係啦，我呢個咪青山咯。係啦，會同佢哋去咯，係咯，因為佢未去過，因為有啲同學仔咧就住港島區嘅，都少入元朗屯門嘅。同佢哋跑下咯，我有同佢哋去過即係其他佢哋未去過地方，佢有令到佢有一個興趣啊！去周圍去跑下咁樣，又帶起佢一個跑步嘅樂趣咯，就係。其實如果青山正常一個人要行幾耐？就行路計，唔好計跑步。上去嚇，係咪真係好難嘅啫？好難講。我諗如果你單程上去都起碼超過。我冇計過喎，即係如果正常，我諗要超過一個鐘。我朝頭早我喺度，好似你好早就上咗，好快就翻落嚟啦。我見你唔係好耐啫嘛。係啊，好快，好似2個鐘頭咯，係咪？半個鐘上咗去咯。你半個鐘上咗去啦？係啊。獅子山你上咗幾耐啊？獅子山好矮啫嘛，如果喺下邊上，睇你點喺邊個位置上啫嘛。獅子山。我喺黃大仙個斜腳嗰次我上去。咁我又冇，我就着咗對 Crocs，我都冇着波鞋，因為我都冇嗰次翻嚟。我行咗幾耐啊？因為嗰陣係熱啊，夏天啊，熱到我死。我行咗1個鐘頭鬆啲啊，先上到去啊。上到去啊？都好快啊，都一個都唔慢喎。我覺得唔慢喎，1個鐘1個鐘半啲都唔慢㗎。但係你半個鐘頭上到青山，應該青山難好多噶嘛？青山斜啲咯。你跑上去啊？定係行啊？慢跑上去，慢跑嘅，係跑嘅，又跑嘅，即係唔係行嘅，急步
即係都有跑嘅，係。你荃灣去屯門跑咗幾耐啊？因為你成日都荃灣屯門1個鐘頭30零40分鐘度咯，單程。咁快嘅咩？係啊。巴士幾耐啊？搭巴士5、6個字啫。咁即係你都好快下喎。唔係一定係巴士快啦嚇。都係快你10，但係你用腳喎。係啊。人哋有個轆喎。哦。你得2隻腳，佢有4個轆喎。我諗下。咁你都係慢10零分鐘啫喎。唔止10零分鐘，1個鐘頭零30幾分鐘啊，話要碌成90分鐘啊，個半鐘頭嘅，起碼要個半鐘跑啊。跑啊！真係跑得快計定係唔係啊？中等快啦，又唔係最快啊。就個幾鐘頭。咁啦，係啦，跑個幾鐘頭啊。即係萬一冇2蚊車搭嗰陣時，行路都得。哦。定。我係靠呢啲時間練習㗎咋，即係嗰時係靠呢啲時間練習。係啊，翻工。即係唔好嘥咯。係啊，我哋叫做通勤跑嘅啫。通勤跑啊！即係翻工放工嗰時嗰段期間，我係跑翻屋企，或者喺屋企跑去翻工地方，叫做通勤跑。係啊，日本啲人講嘅係通就係交通。馬拉松啦，我又好似唔多。日本好勁㗎，日本人。係咩？係啊，亞洲最快去。行山啫喎，但係我又唔係亞洲最快去，最 top 佢亞洲日本人。係啊，因為如果講亞洲人啊，我喺尼泊爾度去珠穆朗瑪峰咧，如果亞洲人計最多行山嘅真係日本人啊。日本人係佢中意嘅，係啊。跟住如果外國人計咧，我就見好多德國人嘅同加拿大人嘅，如果嗰啲就咁咯。咁我就好多謝你今日嘅時間啦，係好正啦，邀請到你上嚟，咁你哋第時就即係你哋有啲乜嘢就 scan 咗呢一個嘅QR code 就可以見到，咁又可以詢問下啦，同埋係啦，歡迎你哋隨時查詢關於運動啊、跑步嘅情況咯，係啦，電話啊、Facebook 啊，咁我諗你好樂意解答，係。你哋應該都有通知，即係嚟會幾時有啲咩嘢馬拉松，或者有啲咩活動啊，或者唔係下下真係要跑馬拉松嘅，可能有啲活動都如果有跑開步嘅，可以一齊參加，即係去睇下個香港啊。香港其實真係好靚噶嘛，其實好多地方我哋要搭車係去唔到噶嘛，真係要用隻腳行，望落嚟個感官係完全唔一樣噶嘛，係啦，即係學你話齋日與夜又唔一樣啦，係啦，咁樣啦，咁我哋多謝 Eddie Sir 啦，咁你哋就真係睇下如果要有相關嘅喺香港嘅朋友啦，咁如果喺海外嘅朋友就去啲 Facebook 啊、YouTube 上邊啊去睇下，或者間唔中有機會我哋都會返香港㗎嘛，咁可能大家一齊去約埋跑渣馬，係好啊，因為你都係1、2月嘅，有好多人可能都會係翻嚟過年啊，或者聖誕之後留多少少咁樣，因為依家外國翻得嚟嘅，你唔會留好少話1個禮拜，除非做嘢嘅啫。你搭飛機都搭咗咁耐啦，係冇錯，唔似你咁 professional 啊嘛，一年個禮拜跑咗3個，喂，你連續跑咗3個禮拜。係嗰次有啲係叫做任性啦，少少試下得唔得咯？都得嘅，原來都得嘅咁樣。咁你亦都 drive 到你太太跑馬拉松啦。係啊。咁我見佢都瘦咗好多啦，跑咗好多，瘦咗好多啊，同埋健康咗，同埋即係改善咗咯，改善咗我哋係啦。都市人總有啲筋骨啊，或者痛啊。雖然跑步有嗰種酸軟嗰種痛，但係你的而且確感覺到你個 alignment 中文應該係咩？即係你好似將個人嘅身體嗰啲筋骨平均咗，即係嗰種痛同另外你即係有唔舒服嗰種筋骨痛同你真係跑步嗰種酸軟係唔一樣噶嘛？係一種健康嘅感覺嚟噶嘛？嗰個係。咁我哋多謝晒 Eddie Sir，咁睇下到時如果有冇，到時或者如果再有相關多啲問題嘅話，咁我哋或者再邀請你上嚟啦。咁如果喺香港嘅朋友係有興趣嘅話，咁就可以去揾下 Eddie Sir。係啦。個機構咁就
即係跑步啊，或者我哋覺得你未 handle 到嘅，可能係瑜伽啊、太極啊，林林種種唔同嘅關於健康嘅，咁你去睇下有冇一啲對同你哋，同埋好似個價錢都好相宜，因為係社企啊嘛。係冇錯，係啦。咁所以你哋可以直接去 scan 咗 QR code， 睇咗多啲 information， 同埋唔怕打個電話問下嘅，即係唔使怕醜噶。OK， 咁我哋就多謝 Eddie 啦，亦都多謝咁多網友，大家用咗1個鐘頭嘅時間去了解，即係健康人生真係可以由跑步開始嘅，係唔一定要跑得快噶，幾多歲都得噶。因為我老爺92歲都仲做緊3項鐵人賽啊！哇，係咯，由跑步踩單車，係咯，92歲，係咯，佢仲話佢攞冠軍添，我話有幾多人比賽呢個界別？一講你攞第一定係咩？佢話有3個人比賽，佢攞第一，好叻啦，係啦，比賽即係比賽都叻㗎，真係，係啦，係啊，係啦，92歲。咁我哋多謝晒 Eddie Sir 啦。OK，好，祝大家健康人生，身體健康。OK，好，拜拜，大家有個 nice weekend。仲有今日下晝我5點半鐘，美國時間5點半鐘，香港時間朝頭早6點半，咁就會有得閒飲茶嘅節目，就講下我哋有一個我哋嘅伴侶有啲咩怪癖啊。咁就大家可以了解下，因為我主打就做啲身心靈嘅，即係就係話夫妻之間有好多人相處，其實有時未必係個怪癖，只不過係大家唔同性別、唔同生活環境或者背景而有一樣嘢嘅。咁我哋點樣相處得到呢？即係幫助到大家啦。所以今晚紐約時間下午5點半，香港時間朝頭早6點半，咁英國時間就係10點半。咁就同大家再開多個，因為今日 special 揾到 Eddie Sir， 因為佢其他時間都忙啊嘛，咁我冇可能叫佢朝頭早6點半鐘開 live 㗎，啱唔啱？不過你唔係啊，因為佢唔係未醒嘅，應該係跑緊步。因為你禮拜6教班啊嘛，最主要就係咁樣樣。好啦，就係咁樣樣啦。Thank you，拜拜。拜拜。